望一望我哋車嘅正前方先，係啦，打開你眼睛望一望呢度先，你哋望到乜嘢啊？除咗台手機，哇！真係好中意你哋咁識傾偈啊嚇！首先咧就先影嘅我先嚇，非常即係話咧我代表公司啦，先歡迎大家啦。咁呢
有平我飲啊！你。裝修啊，所以圍晒圍欄呢啲舊嘅建築。睇下呢個中樓，可以入去有嘢睇㗎。呢個咩香山商業文化博物館。我至愛嘅珍妮媽上鏡啊！上鏡啊！快啲嚟啦！係中山石岐啊，2天遊啊，江門灣同埋石岐啊，而家錄音㗎係嘛？係啊，視頻嚟㗎。For Ava fans 啊，我哋係。今日我哋中山2日遊，中山啊，係啊，2日1夜。我哋而家咧嚟到孫文西路嘅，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建築，咁可以帶大家睇一睇啦嚇。我哋嘅我嘅小妹妹，我哋嘅鄉里啊，開平嘅靚女啊，我哋開平係咪靚女多啊？專出靚女嘅，唉，冇錯，開平靚女啊，嗱真係靚女啊，特產靚女啊，特產嚟㗎，開平特產啊，哇！薑汁狀啊！翻歸嚟嗰啲啊！冇嘥咗。哇！嗱，應該影相。
好易啦，一識就。啊，犀利呢餐嘢。係咯。好靚喎！未食火鍋已經咁多嘢食，真係唔係佢499點做啊！抵到〜